好中意嚟嘅。OK，Good morning。然后像我今天穿的是我们学校那个啦啦队的衣服啊，就那个运动会啊，今天是。然后之前不是有的粉丝说想看我那个回学校嘛，那平时回学校肯定是不太方便拍摄，但是今天校运会我可以给大家拍一下。然后还有就是在内地那边的学校不一般都是在自己学校搞，然后在香港这边的话，因为场地非常有限，所以呢都是要出去外面的那个场地那里搞，所以现在就要去到那些外面的那些体育馆那些地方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我今天带了满满一包的相机啊、镜头那些，回去给同学们玩一下。Oh damn！ 我本来想来这家面包店买个面包的，结果还没开门，这你受得了吗？早知道就不起这么早了，下去买那个面包居然没开，然后现在又要走回去。然后今天不是要上学嘛，所以今天这些视频我就用广东话来给大家呈现了，好吧 ？OK, arrived 呢個體育場。Oh spot day, come on baby！ 依家挑戰一下，揸住呢個相機入去，係啊，揸住呢個相機會唔會俾人捉 ？Let's go！ GoPro Day One。歐 Sir 早晨 ，Hello。Picked up。Yeah， 成功。Let's go。 Very easy， a piece of cake，OK？ 哇，其實我啱先心率150，嚇親。OK。早晨，Mr. 鐘，早晨。你睇下培正最靚仔嗰個。會揮發咗啲貨尾出嚟。OK， 依家先揾個靚位。呢度啦，呢度100。點啊？坐邊度啊？我哋？OK， nice it。而家俾你睇下我帶咗啲咩架餐過嚟。Yes， 一部相機，一個鏡頭，一部相機，一個鏡頭 ，very good。我嘅 bro 到啦 ，Yo，what's up man？ 早晨。哇 ，Doctor Stranger 型喎 ，Damn， 早餐到啊！點食啊？我哋呢度食唔到喎，淨可以笑聲去食啦呢個。佢有冇分湯啊？好靚仔㗎。點啊？我掂啊！最靚仔嗰位啊，呢個係。有冇擺落嚟下邊嘅 ？OK， 組裝完成。乜嘢？你出邊？而家想影邊個就影邊個。你望下啱先咁遠嘅地方，我俾睇下望得幾清晰，有幾清晰喎。我哋今日係呢個玩嘢嘅，你望下呢個係 Captain USB 啊，跟住俾你望下我係咩，咁揸住 Iron Man，OK， 我係 Iron Man 啊，唔係 Iron Man。睇睇呢個 Doctor Stranger， 係陌生人博士喎。哦 ，and this one Justice，OK。喂，呢個咧？應該。哇 ，Green Bug。最型就我哋啦，今日。你睇下今日嘅早餐，好靚喎。我哋型啲喎，我哋喺呢個陸運會食早餐。喺度食麵，嗰啲人喺度準備緊跑步啦，我哋喺度食麵。呢啲喺陸運會食嘅呢啲感覺咧，係喺茶餐廳100間都揾唔到一種呢啲 feel 嘅，好正。做咩同學受咗傷啊？受傷啊？頸痛啊？
我好中意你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幫你簽個名啊，不如。JC 轉身。I show speed。I show speed 嘅呢個。我哋冇 I show speed 啊！哇，呢個仲型。I show speed 啊！哎呀！兩定。啊！開心啊！開翻。唉，俾住入先好唔好？Let's go！唔緊要。你攝影證咧？佢冇啊。Hello。喂，俾啲反應。Make some noise。大佬你好。Hello， 喂，俾啲反應。啲 NPC 咁樣咧。反應 ，make some noise。哇，好正喎，孭住。大隻。好齊啊，可唔可以齊少少啊？熱烈啲，反應，俾啲。你細佬啊？俾大聲啲啊！後期歌係正喎。你俾信號啊！藍色機上路，人會聽我，準備永不死。Ray， 我會靜。Ray， 我跑永不死。Ray。Damn！ 而家超級曬。喂，啲頭盔講咩嘅？曬到不得了。我已經識咗Mr. Jong，yes， 你又知嘅？有運鏡。呢啲咩新科技？呢個啦，兩行都得嘅。哇！睇下我哋熱心嘅同學互相幫助。得。哇！好靚喎。我等下。我等埋下。哇！好溫馨啊！呢個時刻。我今日嘅工作係攝影師啊！好貴啊！呢一張。哇！呢張我嘅喎，呢張私藏。幫頭正張啊！即係我同大佬。哇！有點帥喎，兄弟。來。哇！係型嘅喎。佢哋冇嗰個 band。OK。Yeah, love you。我覺得咧。哇！即係啲男人啊，1、2、3。Later。跟住依家咧就嚟到我哋上去跑1500米啦。我試一試可唔可以一邊錄住一邊跑俾你睇，唔知俾唔俾咧？反正我都唔理啦，依家就影俾你睇 ，OK？ 我隔離呢位咧採訪一下你，咁緊張？好緊張啊！我人生都第一次跑1500米啊，係咪好緊張？校長對於我哋準備跑1500米有咩有咩咩事？安社我哋係。仲有年唔係件白色衫嘅咩？嚇？唔係件白色衫。喂！依家有好機會喎！依家有好機會喎！得唔得㗎？寫明。成績公布。各位有冇信心？有。話我話你繼續。有你就話信心。有信心。我哋今日嘅戰術知唔知？食佬。我哋今日嘅戰術跟住高天朗。我哋今日戰術跟住高天朗，跟住最尾100米超咗佢。唔係最尾100米，最尾10米。嗱，我哋今日跟住呢個人，最尾10米超咗佢啦。目標啊！達成你，冇嘢講。咁樣衝啊！哇！你上場。準備。
跟 Daniel 啊，跟 Daniel 啊，跟 Daniel。Daniel， 目標，最先唔好自己跑啊！Matthew， 加油啊！即將進行係男子甲組1500米 final。Let's go final。 Your mark。 Go！ OK， 啱先 miss 咗一段時間，啱先好尷尬，揸住呢嚿嘢跑，跟住真係俾人收咗。呢度對唔住學校，下次唔會再做呢啲事嘅。哇，人唔見咗嘅。Before 好緊張啊！我人生都第一次跑1500米啊！跑之前同跑之後，得唔得㗎？我等佢哋試一條跑前跑之後。型冇力啦，型啦。唉，補充翻啲營養先。睇下頂級攝影師，呢係個廣告嚟嘅喎。咁我個人咪廣告咗。你邊個高啲啊？喂！喂，嗱，你影，都唔係，應該係。喂，你啱啱錄到啲咩咯？都唔係好高啫。哇 ！Thank you。我哋話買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咪品酒大會啊？喂，我哋我哋唔係應該玩個咩阿帕斯咩？係啊，認得。咁多阿帕斯。試一試佢哋研發嘅呢個咩話冇酒精嘅啤酒。喂，大佬，你又唔玩咩？我哋採訪一下呢位跑完100米之後有咩感想？我發覺學係多謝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真嘅，你一嘢。 Yes， 我去啊，犀利啊，邊啊？走得，咁可憐嘅，拜拜 ，Jerry。Yo, what's up，你個？哇，僵屍入侵咁款啊！睇下今日食咩先？OK， 跟住我今日食嘅呢個係咩？大門拉麵啊，應該就咩豚骨拉麵之類嗰啲。跟住望起都幾正，一於試一試。我覺得你控嗰個味道一般般，好飽啊！喂，Iron Man， 我幫你。真正嘅 Iron Man， 喺度 ，OK？ 睇到啦 ，friend 啊嘛。因為我嘅相位喺度嘅。黐線，好似串錯字咁樣，我哋一人咁先。團結。OK， 我哋而家啱啱食完飯啦，我邊個 Daniel 喺度。Hello guys, welcome to my YouTube channel。佢話唔係佢嗰唱歌㗎嘛就，哦 ，Hello guys。Hello guys. This is Matthew. Hi guys, we have a gift for you. 係咪嗰個呢個 ？Don't forget to 俾靚仔搶咗我部機。得啦，靚啦。型嘅。啲啦，60、30。咩40啊？我哋差好多。
係好驚人Damn man！啊，邊個地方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上午練等機，練等機，競賽。啊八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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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！誒，係時候表演啲才藝俾你哋睇啦！係啊。嚟，make some noise！嚟。是啊。我屌唔記得咗除衫我哋要，預備，go，收好。依家結束啦，要執嘢。我想今日咧帶2嚿電池過嚟，全部用晒咯。勁喎！好哇！輕輕鬆鬆又一日，今日又過完啦。哇！喪屍圍城。係啊，呢邊。哇！哇！咁我係你哋導遊啦，我係叫張志謙啊。喂，咁樣，我哋咧，你有冇得動喺度㗎？你呢度有啊。動喺度，即係我哋咁樣一齊行咯。 Later. 把每个黑暗的地方全部都照亮，看到时光像男儿的胸膛。正道的光照在了。Oh shit！ 唔緊要。哦。OK， 行完呢個祖國嘅大道之後，我哋依家去食啲甜品。啱先嗰條祖國的大道真係太正。哇！點解甜品店啲羹係紫嘅？我哋今日飲嘅係綠豆沙。呢點喎？我哋今日飲嘅係，唔係，今日食嘅係蛋白質鮮奶。OK，thank you。哇！運動咗一日，嚟杯呢個凍嘅呢個綠豆沙真係好正啊！ OK， 跟住今日嘅呢個 Sports Day 嘅呢個 vlog 都結束咗啦。So bye。